過師兄，而家嘅人工智能真係好方便，我哋乜嘢唔識嘅題目都可以問佢。唔止啊，而家仲好容易修改一啲影像。你睇下，哇，好勁喎！咁啱我要裝飾課室，等我試下叫 AI 先。哇，好勁啊！等我又試下啦。哎呀，而家已入咗鏡，不如我哋同佢加頂聖誕帽啊！好啊！哇，睇唔出係假嘅喎。咁不如？咦，係唔係有問題啊？不如試多次。咦？你哋係咪拎我張相嚟玩啊？我唔係唔中意你哋玩得開心，但係我個樣都係一種個人資料。大家有冇諗過，當你用 AI 改咗人哋張相，而對方完全唔知道，甚至俾人傳開咗，佢會有咩感受？人工智能係一種強大工具，佢可以幫助我哋創作、解決問題。但如果用得唔好，佢就有可能傷害人、侵犯私隱，甚至破壞信任。所以當我哋用 AI 時，更加要諗清楚，我哋係咪尊重緊其他人？科技越進步，我哋越要有智慧去使用佢。我唔係想鬧你哋，我只係想你哋明白，尊重人先係用 AI 最基本嘅態度。知道啦。